今日帶馬仔去搵女朋友。喂，馬仔唔使咁急喎，2張票，我張單你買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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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请别致啊，非常6+7呀！呢張簡歷應該冇有怕吧？我哋就嚟到現場，我哋先睇下馬仔嘅競爭對手啊！阿媽，呢度好多外國人啊！一睇下年齡，馬仔簡直係一匹千里馬，贏晒成條街啊！馬仔，俾啲信心。我哋先睇下呢匹千里馬嘅身高、體重，唔使講嘢。我想搵7個老婆，得住星期日。好灰鞋啊你！唔係灰係呢啲事實。事實啊！有實力嘅嘛，做人最緊要有實力。你18歲加好幾10個月，我嘅要求可以吧？要求可以，係咪啊？邊個接受到？千祈唔好搵我啊！我喺上面做女婿喎，唔介意到喎。唔係啊，到依家1個都冇喎。馬仔做咩事啊？冇事嘅，做人呢，今日過聽日，聽日一定要開心。